網友，而家啱啱到達目的地，位於珠海個關口，呢度就係拱北口岸，大家睇睇，係啦，好快就進入澳門㗎啦。一陣我會實時發我嘅現場直播以及專輯。好啦，到達咗呢個澳門啦，咁而家就睇下去邊個場地，係睇去澳門啦、市中心啦，定係去氹仔呢邊？要選對位置先。而家高同學啊，我都未食嘅。好。今日都比較多人，好多謝收睇。而家第一站，先去海樂坊今次嘅第一站。咁時間嘅話，我一份再安排，因為都係未食。好，多謝收睇。我啱啱坐完免費巴士，而家搭海樂坊，咁但係個肚有啲餓，咁先食一食嘢。換個碼先，一陣傾咗。好，啱啱換咗4000蚊，而家諗緊轉場，我都食一食嘢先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已經到咗呢個